事啊？咁樣嘅，我同我老婆咧就感情一直都好好嘅，但係咧最近咧就發生咗啲事，咁我哋兩公婆咧就有啲事產生咗啲誤會，咁佢一嬲咧發脾氣就返到娘家，咁我就去咗佢娘家幾次咧，想接返佢返屋企啦，但係我老婆外家啲人咧成日搵藉口唔俾我見佢。後嚟咧，我哋仲起咗啲衝突，我大舅就受咗少少傷。點解嘅？點解唔俾你見佢嘅？咁衰格嘅？係啊，其實我都唔係專登嘅。咁我老婆而家咧仲大住個肚，我個女咧又日日喊住話要搵媽咪咁啊！我實在係冇辦法啦，就想你可唔可以幫我勸下佢返屋企？點勸啊？唔好等老人家咧都係跟住操心。唔係，其實你係想我點勸佢？你係想佢自己連上嚟啊，定係我打電話俾佢啊？你睇過可以唔可以打電話或者連上嚟咧？我都同佢講咗，發咗好多信息俾佢啦，佢都應承喺你直播間連線。哦，咁你回關我發佢個 number 俾我，同埋你睇下佢願唔願意連線啦。你而家問緊佢啊，因為咁其實咧，你嘅大舅點解會受傷嘅咧？其實？因為佢屋企衝突，發生咗啲衝突，佢哋因為屋企人唔肯俾我見佢嘛，所以大家咪嘈起身咯，嘈起身就發生咗啲衝突，咁咪我就可能整親佢，咁都係唔係我專登嘅，咁咧嗱，咁我聽佢把聲咧，都見佢都係一個好人嚟嘅，係咪？係。我老婆都應承咗連線噶啦，上直播間噶啦，你幫我。咁你老實講，你係咪一個好人？係。嗱，咁好啦，咁如果佢係一個好人嚟嘅，咁我哋都可以幫佢嘅，係咪？係唔係啊？咁你睇佢連上嚟未？我唔知邊個。我發咗好多信息俾佢，佢都應承上直播間連線，但係咧佢喺度嬲緊我。咁我咧老實講咧，小妍姐姐，我係確實真係好人嚟嘅。有幾好啊？又肯幫人啦，對阿媽又好啦，咁啊平時對老婆仔女都好好嘅。好啦，我連佢上嚟啊，我睇下有個一匿名連麥嘅。好啦，唔該你。喂，你好啊。喂，小妍姐姐。小妍姐姐。係，你好，點啊，姐姐？小妍姐姐，我連上嚟，我係想同你講㗎。佢一飲酒就控制唔到自己，佢就打我，又打又鬧。呢一次就係莫名其妙嗰啲傳言，佢聽到咗，我家婆又喺旁邊，煽風點火，佢就直接喐手打我，我粗身大細，抬住個肚5個月㗎，佢差啲打到我流產啦。慢慢講，阿匿名控制好自己情緒。如果你一喊咧，我好難控制。你唔好亂咁噏，我邊有日日打你，唔就咁一次，你仲同我媽頂嘴，咁本身就係你嘅錯啦，係咪？阿哥哥，你係咪想嚟解決問題？好好講。我梗係想解決問題啦，老婆，我保證以後都唔會啦。照你乖乖咧，同我返屋企，咁我哋咧以後咧就好好地過日子。咁呢件事咧就咁算咗佢，好唔好啊？我唔敢再信你啦！你次次打完你就道歉，過一段時間你又變本加厲，我唔想再俾你打啦！我已經驚啦！我如果唔係睇在個女嘅份上咧，我早都走咗噶啦！我唔會喺度等住你俾你打㗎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咧你今次唔同我返屋企，你唔係自己着想啊，你都要為個女想下啦，係咪？到時候我話俾你聽啊，如果我真係做出啲咩事嚟嘅話，你唔好後悔啊！我話俾你聽。呢個閪仔。咁講說話就唔啱。唔係呢個哥哥。你係想嚟去求人哋嘅咧，定係走上嚟嚇人哋？我問你。你而家咁講說話帶恐嚇㗎啦！你唔好逼我啊！你次次飲完酒都喐手噶，我日日提心吊膽，我受夠啦，我唔會再跟你翻去噶啦。哎呀，我都話都保證以後唔打你啦，咁你仲想點啊？你一係一直咧都唔翻嚟嘅話咧，我話俾你聽啊！
第二日個女咧都唔認你做阿媽啦，我睇你點算？阿哥哥啊，你唔好出聲住，姐姐，你安靜下先，我問你，你走翻嚟，你勸佢翻嚟啊，氹佢翻嚟啊，定係嚇佢翻嚟？我問你。咁我係想佢翻嚟嘅，你我想咧唔想嚇佢嘅，我啲乖乖地跟我翻去，咁咪冇咗件事就係噶啦。嗱，阿哥哥，你咁樣講説話係唔啱嘅，你係帶恐嚇嘅。我冇如果你係嚇佢正式啊認錯咧，你聽我講幾句先好唔好？如果你係個心係真正認到錯咧，唔會咁樣講説話。明唔明白？你都話為咗個女，點解你要個老婆改，你自己唔改咧？每一次打完又話保證，嗱，我都係男人，但我脾氣都好暴躁，但我從來唔會對一個女人落手，真係唔會打女人。我對佢好好噶，你唔信你問下佢，睇我平時係咪對佢好好？喂，你唔平時俾粒係㗎，唔糖人係食，㗎。唔中意嘅時拳打腳踢，多次啊！佢打嘅時候，我女喺度睇住啊！你知唔知你打我嘅時候，個女喺度睇住，個女幾驚啊！佢晚黑瞓覺都作噩夢啊，嚇醒啊！你作為一個老豆，你有冇考慮過佢嘅感受啊？你次次一飲完酒就咁樣，我以前都係為咗個女一忍再忍，但係你根本就冇改變啊！哎呀，你唔喺度扮嘢啊！你乖乖地聽話啊！你如果順住我媽嘅意思啊，我會喐手咩？我俾個意仲係你見你啊！自己揾屎。而家你唔想跟我翻去，以後話俾你聽啊，都唔使至見到個女啊！一個叔啊，我俾個意見你哋啦。嗱，呢啲咁嘅女人你冇要啦，咁唔襟打嘅，你揾嗰啲咩跆拳道黑帶嘅，有得同你隻抽啊！嗰個係我老婆嚟噶，隻咩抽啫？你老婆你一打，你係咪人嚟噶？你識講嗰個係你老婆，你捨得用拳打腳踢佢咩？唉，佢就唔聽話嘛。點為之聽聽話我咪唔會打佢咯，係咪？點為之聽話？我想問點解你要飲醉酒就要打老婆啫？一鋪你阿媽啊，真係！咁佢蝦我阿媽嘛？而家係你蝦緊你老婆。係咪單方面？你俾你老婆講嘢，點解你蝦法？啊！你佢我講冇蝦佢啊！我相信你老婆蝦唔到你阿媽㗎。成日都係我家婆，成日都係喺度揾事㗎，而且佢成日都攞我個女嚟威脅我啊！佢而家話唔俾我見我女，我10月懷胎一啲啲咁大嘅，你憑乜嘢唔俾我見啦？你冇攞我個女嚟威脅我啦！呢個姐姐，你而家有冇大緊肚啊？一定要離開你，又唔會再同你一齊生活㗎啦！我要俾我同我女一個